好啦，Angie 應該聽到我把聲啦。咁咧，至於我咧就到咗我間獨居 apartment 啦，我不如嚟趁呢個機會俾你睇下啦。咁我個 apartment 咧係有 gym 啦，係有，總之有 gym 啦，有共用嗰啲洗衣房啲嘢好靚。你見到自己廚房啦，係鏡啦，全部我想講呢棟成棟嘢都係新，所以我係第一個住呢度嘅。跟住我嘅廁所啦。我係啲簡陋風，我係乜都唔用，乜都唔要，係啊，只要夠用得噶啦。跟住我間房，就係我更簡陋。係啊，好，講你份功課先。咁你份功課咧就，我覺得還好嘅，不過係有啲進步空間，因為其實你應該識嘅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你冇做好佢啦。哦，噠噠噠噠哇，喺度。喂，呢一條，哇呢一條個答案咧，你睇下。嗱，OK 嘅，OK 嘅，係 D 嗰條啫。D 嗰條佢叫你做咩啊？D 嗰條佢叫你 indicate on a diagram，師傅你冇畫出嚟喎。係啊，咁當然啦，你講咗嗰兩句咧，咁你其實你第一句嗰個位置係啱嘅，但係你要畫落幅圖度，咁你又冇畫出嚟，你做咩唔畫出嚟咧？題目叫你畫出嚟，你又唔畫出嚟，咁咪唔 OK 啊？OK。係啊，之後咧第二分咧，你寫 crab cycle，crab cycle 個圓形啊嘛，有好多步驟啊嘛，你唔可以淨係寫 crab cycle 啊嘛。佢而家成嚿嘢都係 crab cycle，咁啊邊個位啊？咁應該係 citric acid 去 5C compound 嘅時候嘛。係啊，citric acid 去 5C compound 嘅時候係 refer 緊我哋 textbook 入邊本身講嘅邊一個反應啊？係啊，citric acid 去 5C compound。嗱，你望一望我哋學嘅嘢啦，6C 去 4C 咧就出兩個 CO 嘅我哋學，咁而家呢度咧，citric acid 咧就係 6C 嘅，即係我覺得你 Chem 有讀應該知啦。咁咧 4C compound 咧就係我哋嗰個由 6C 啦變到 4C 咧就會叫 regeneration of 4C compound，咁中間咧應該釋放兩個 CO2 嘅，但係呢度就係得一個，咁即係好明顯仲有一個喺邊度啊？就係喺呢度咯。都要啊！你要畫翻出嚟俾我喎，師傅，你又唔畫出嚟吓？好啦，呢度係啊，咁其實就唔係話做得差嘅，不過可以好啲咯。如果你知發生咩事嘅話，係啦，咁咧，我以為我教咗你啊，但係點解你會錯嘅咧？唉，Part A 啊，Part A 我咪講咗捉 X 係 inhibit。解 causes 你諗下捉 X 嘅 ATP 係由頭到尾都少嘅喎，佢仲要又少 NADH 又少 pyruvate，pyruvate 係邊度嚟嘅？pyruvate 係解 causes 出嚟噶嘛？咁如果解 causes 冇嘅話，咪唔會有 pyruvate 咯。咁所以證明咗係解 causes 停止，OK？係啦，咁唔該呢段嘢幫我抄翻落去背咗佢啊！同你背過啊，喺書入邊，你唔聽我講，我同你背過。如果 glycolysis 停咗，會發生咩事？glycolysis is the first step，第一步停咗嘅話咧，咁佢就會之後嘅嘢都會停埋，即係 Krebs cycle phosphorylation 都會停。咁呢個就第二分啦。第三分咧，所以由於乜柒嘢都停晒啦，咁所以 pyruvate 啊、ATP 啊、NADH 啊係乜都停晒啊！係乜都停晒，OK，乜都停晒，所以乜都冇啊。咁所以咧，唔該寫翻佢去啦。咁咧 part C 咧，
佢又問你，如果個 muscle cell 係喺呢個 anaerobic respiration 入邊，即係無氧啦、無氧運動啦，咁佢 ATP 同埋 NADH 會點啊？嗱，ATP 咧，我諗你應該想寫 decrease 嘅，咁你個 D 冇咗啦，係應該寫想 decrease 嘅，係 decrease。咁但係 NADH 咧唔係 remain constant，NADH 咧係邊度整得最多啊？記唔記得啊？係 Krebs cycle 啊嘛。OK，咁如果你進行 anaerobic respiration 無氧運動嘅話，咪淨係得 glycolysis 啦。咁 glycolysis 整得多唔多 NADH 啊？就唔多嘅，咁所以咧 NADH 都下降。OK，就係咁啦。咁其他冇問題啦。好眼瞓添嘅凌晨2點。咁至於你個24科咧，就我之前咧就拍過片啦，咁所以我就唔諗住重新拍嘅。跟住咧。但係咧，我就喺呢一條片咧就同你講啊，你要做咩功課啦？好，咁你應該咧會收到睇下先，收到呢一份 past paper 啦。我陣間會俾你噶。咁咧，你上完堂之後咧，麻煩你交俾我啦。咁而家咧，你俾啲時間我開一開份嘢先。嗱，咁你要做嘅嘢咧，做嘅題目咧就係 key 中題 MC 呢幾版。係啊，咁當然有啲嘢可能未教啦，咁但係咧，正常你應該係知啦。嗱，呢度啦，呢個唔做住啦，喺呢啲做啦，呢啲你知啦。有機會唔知，但係可以嘗試下。好，好，就係幫我做 MC，long quad 唔做。OK，好就係 MC，好去片。